Ritz-Carlton 301 Suite。OK， 向左手邊嘅話，就又係個廳。廳呢度咧有一個少少嘅茶几座。呢度一個淨係廁所，冇沖涼嘅。呢度有一個廳。哇 ，anyway， 有一個睇下幾大個露台。仲對住出邊個 Cairo Tower。因為我哋係3樓係 suite 先至有呢個露台嘅。佢矮啲，係喎，上面啲人。係啊，對面就係 Hilton 啦。再睇下個露台，應該係佢，呢度唔知有冇，可能冇燈啊。而家要去睇下個房間嗰度啦。第一入嚟嘅話，就會見到一個都幾大嘅廁所，有浴缸喺度，兩個人用嘅洗手盆。OK， 跟住咧就有兩個衣櫃，衣櫃有個左手邊嗰個就有個夾萬，右手面嗰個就淨係衣櫃啫。呢度就係個瞓房。Queen size bed， 喺由房間嗰度望出去，房間都仲有佢自己個露台。對面嘅 Hilton， 尼羅河就喺呢一度，超長啊，係啦，去到廳嗰個露台，頭先就見到呢個廳嗰個露台就有個搖籃椅嗰度。係啦 ，Ritz-Carlton 入邊都有啲聖誕氣氛嘅嚇。今日26號。喂。
邊度嗰度啊？Sweet Boutique。啊！朝頭早又喺嗰度 bake Egyptian bread， vermicelli with milk。Buffalo beans， 哦 ，buffalo beans 嗰啲。我就唔知道，Oriental sausage，Bella，呢個有個 Bella， 其實就麥皮。عاوز كلام يا عم شيل خد الاوردر منها ده ايوه يا عم هي طلبت اصلا طلبها لنا دلوقتي呢度有蒸嘢，乜嘢啊？I don't know what it is. Meatball。有粥食，有I guess he's making pancakes. Enough. Oh, no worries. はい、morning。انا حابب اجيب الحل哇！呢度淨係 yoga 都有好多隻啊。So here's a Greek yoga。呢度有唔同嘅類型嘅 yoga。Yoga with chia and granola, fruit yoga。蔬菜 olive oil, balsamic sauce, vinaigrette, apple cider。仲有好多 dates 呢度嘅特產。mackerel fish 啦，高級有好多種唔同嘅令人審審嘅嘢啦。即好鮮豔，有 smoked salmon， 有 goat， 有羊 cheese。唔同嘅芝士呢度有啊。水果部門亦都好豐富喎，有橙，有 pineapple。嗱，我而家食翻啲埃及傳統嘅嘢㗎啦 ，falafel、pickled eggplant， 唔係呢個係 moussaka falafel。
有啲香腸，呢個叫 Favo Beans， 我加咗啲 cumin 啊，同埋有啲洋葱落去。Carlton 嘅話，嗰啲員工服務態度嘅話都算唔錯啊！你叫佢做乜嘅話，即係好快做。Turkish coffee， 收咗 napkins 啊碗筷，唯一一樣嘢嘅話，佢就唔係好多匙羹周圍俾人用。而家我食一個佢哋自己嘅 Ritz-Carlton homemade yoga， 試下先。唔酸咯，唔係 Greek yoga 嗰種。早餐我食得比較簡單啲，都係以麥皮啊、酸奶為主㗎啦。OK， 最後一日啦，今晚8點鐘先離開，我又搭車離開酒店。而家由我哋嘅 Ritz-Carlton 嗰度行嚟呢個 museum 嗰度嚟觀光下啦。呢個係舊嘅 National Museum Egypt Museum， 而家係已經變成舊啦，俾嗰個 Grand Museum replace 咗，不過仍然導遊話值得一遊啊。OK，Thank you， shukran。